Hello， 大家好。記得我講之前，我換一換咪先，OK？啊，今日咁攰啊！OK，thank you。咩啊？哎呦 ，Oh my god！Yeah。OK，好啊，係喎。大家好，我係姜濤，歡迎嚟到我嘅第3集美國姜濤，thank you，我哋支持好感恩啦，因為真係完全冇諗到有一日我會喺咁多個地方美加開演唱會呢啲嘢，真係好在座咁多位嘅支持係小弟達成到呢一件事，所以辛苦你哋嗰度咁嘅支持。係我出啦，我哋今日有個新嘅嘢嘅，唔係其實美國先，唔係美國揾到呢個，之前美加俾我吸一吸嚟嘅先。衰晒，呢個真係好歌啊！大家飲多啲水啊！嚟緊呢首歌咧係我自己有份作曲啦，係咯，咁希望大家可以藉住呢一首歌，可以令到你哋每一個人喺同自己相處嘅過程中，揾到你哋屬於你哋自己嘅嗰份共鳴。Thank you。我呢度邊個住美國嘅冇嘅？住美國，真咩？住邊度？三藩市。有啲人攞去報㗎嘛？攞去都幾出名。好唔同喺唔同嘅地方開演唱會。英國、加拿大，今次係美國，係咯。咁好開心啦！我想講，哇！呢度真係好多賭場，老老實實嘅有冇落過去玩過？有冇？贏定輸啊？贏？又玩咩？老虎機？
今日數學嚟講冇腹肌有一定蝕嘅，唔知。OK，小島啊完成啦，大島啊大島啊唔會李嘉誠嘅。好近距離啦，每一次我覺得巡迴真係一個幾時 fans meet 嘅，我覺得呢件事，即係真係同大家距離好近。講真話喺香港演唱會係一個好即係雖然我哋嘅設備會更加勁啦，即係好多嘅，但係你哋嘅熱情，我覺得係真係好犀利嘅。咁所以有一次都覺得自己好攰好咩嘅時候，都會希望可以有更加多嘅力量。你哋俾到我啦，我又俾到你哋啦，咁成日唔該你。Take a better man, yeah. 檔期嘅問題就安排唔到啦，再翻嚟。
你隻歌真係咁紅咧，可以下下可以過嚟開演唱會咁。係咯，所以都希望再有多啲機會啦，可以同大家一齊咯，因為真係唔知咧，係咯，好多人都我同大家講過話，我好想快啲退休。最近呢個諗法又開始加強，唔知點解。但係 anyway 點樣都好，喺我企喺舞台嘅一日入邊咧，我都會盡力表演俾大家睇嘅，所以多謝你哋每一位啦。我嚟緊要講咩？喺生日嘅人今日咧就有冇人4月生日咧？係嘛？咁可能4月個個都4月生日。係啦，咁呢首歌送俾所有呢個月生日嘅人啦，希望你哋可以每一日都我哋新啲嘅。知道。多謝美國嘅姜糖啦，我睇你哋嗰個飛機好勁啊，機架，你整個要幾多錢咧？好平㗎咋？OK 嘅價錢，唔使特登整一年 OK，3萬元收回，慳翻錢俾自己 OK， 多謝你啦。亦都知道有我落機嗰日都知道有啲 fans 揸唔知6、7個鐘嘅車喎。你6、7個鐘嘅同一個人揸，一個人揸，小心疲勞駕駛。OK 啊，多謝大家，真係衷心地多謝大家，因為真係冇大家在場每一位認真山長水遠過到嚟。你頭先仲聽我仲話點解今日咁辛苦嘅？哇！真係好辛苦啊！明明第3集應該睇得應該好啲嘅，原來係嘛？呢度係一個比較高原嘅地方，有少少係咯，哇！真係有啲辛苦。我都而家得啦，翻去做，好辛苦。亦都好多謝你在場喺香港特登飛過嚟陪我哋。仲睇到話有啲面孔係英國、加拿大、美國，你哋都支持我哋，真係。我覺得好似一套戲咁樣，我喺度睇一次，睇2次、第3次。其實唔會點解你屋企 keep 住喺度睇即係我代入翻因為如果冇睇個歌手，就算我好睇小豬又點？我應該冇辦法睇佢過得出嚟。我都希望每一次有啲新嘅俾大家睇啦，你陣間會聽到佢哋唱嘅就。咁首先嚟緊呢一首歌，希望你哋每一位都冇太辛苦自己啦，對自己好啲啦。聽呢首歌係咁聽，你哋就好得睇高分，對自己好啲啦。